着重啊！係都揸住我哋牌唔打。唉，喺佢度啦，你揸住咗啦。佢有冇叫佢打？佢冇叫佢唔打。出到牌啦，係咁嚟。哦，三隻，三隻。斜大到嚟牌，四個都冇啦。四筒，四筒。做到四筒啦又。有四筒。三隻四筒啊！陣間仲要打四筒啊！佢就揸住嗰隻三張，佢唔打，開對四筒。打出個牌咯。打出牌咁大。咧陣間冇辦法啊！留言又多㗎啦。咁我都係冇用，我打咗人哋碰嘅，摸唔到嘅。黐線嘅啲牌咁鬼得意嘅。打幾個？三啊！我點知你一對仲係三個啊？梗係唔打啦。唉，一路打到啦。我就呢張唔敢打，本來自摸啦，他媽的！你唔會自動摸㗎，有人碰咗㗎，我哋係啊，有人碰啊應該。哎呀，一對。自己就摸。白馬打啦，出住。哇！靚牌㗎，靚啲。呢隻熟，呢隻熟。冇辦法啦，係咁樣打啦。着裝嚟，冇個着裝嚟，人哋一對仲有一張㗎。你究竟咩嚟㗎？你嗰隻？我同你講咩？童子嚟㗎咯。咩童子啫？擺明嗰隻嘢啦。我講。親埋。咦？哦，哦咩啫？擺明就係嗰隻。親埋啦。你摸唔到四筒啊！我同你講。哎呀！仲有一張。幾多錢啊？剩咁熟。如果要三張，我都唔後悔啦。咁啊，我起碼唔煲講啦。呢個熟啊！你冇打喎？啱啊！時間冇。應該仲有一張，冇可能咁啱。最多一對啫，人哋。仲有白馬。哇！打。好嘢！單調。你話我單調，我點解唔會呢隻？呢隻未見過喎，梗係調呢隻啦。佢肯定揸咗我。我本來一四筒㗎，係啊，我打俾你我都係摸唔到。